但你兩個有冇合作過？有啲 concern？冇，因為佢做 main con 啊嘛，咁啱唔中，因為我做嗰間嘅嗰啲地產商就多數皇家寶啦，冇啦，所以就翻工都見，我唔想翻工都見到佢啊。我都想知道，如果你哋喺個會室撞到，大家會有啲咩反應？即係扮唔識啊，定係繼續又係你？係咯。其實呢個幾得意嘅，就係咧，我試過有一次真係去開會啦。撞到啲 friends 啊？唔係，聽眾嗰啲有試過嘅，但係就唔係喺開會嗰陣時係啦。總之就有啲人就有條友喺 LinkedIn 度唔知乜揾到我，跟住話：喂，我知你做邊單 project 喎，我係聽你個台嘅喎，你會唔會有啲地板嘅需要啊？咁樣嗰啲，我心諗我啱啱先挖地牢啫喎，未挖泥喎，嗰度鋪邊度啊啲地板咁樣，咁啊有呢啲。咁有一次就喺個 meeting room 度啊，入到去嘅時候啊，見到即係以前喺大學嘅時候，咁啊就玩下啲 O-Cam 啊之類嗰啲，見到啲嗰啲即係咩組仔組女嗰啲咧，即係唔係好尷尬啊！真係超尷嗰啲，唔係好熟嘅啫，但係認得個樣嗰啲，坐低嘅時候，你望下我啊，我又望下你咁樣，跟住我咁點頭。但係嗰時你嘅，但係你去得開會個 post 都比較高啲，或者你嗰個level 上你係要同佢哋 say 噶嘛，可能要鬧下啲 program 啊，或者追唔切嗰啲，咁你會唔會開聲會話佢定係點？因為你要擺你個則師嘅姿態出嚟噶嘛。我哋邊有姿態啊？梗有啦，你成日都收到，你收得到。我哋工程係合作噶嘛，嗰件事我哋好 friendly 噶嘛。有時翻工啲怨氣，我私底下就會發翻去。但唔關我事嘅呢單嘢。即係我自己覺得嘅，就係我嘅態度，因為每個人風格都唔一樣。我嘅風格係大家 friendly 啲，會開心啲嘅，因為件嘢我自己不嬲都相信就係at the end都會做到噶啦，即係大家就算鬧住嚟做又會做到，開心住笑住做都會做到嘅。咁我個態度會指向嗰邊多啲嘅，係啊，即係有個人 lead 嘅時候，我就行呢個方向咯，氛圍嘅問題。又醒起當年嘅會議，望住阿姐一下掃咗頭啦，唔好開啊，唔好開會啊，追進度乜都冇，唔開啊，走咗。真嘅係開咗5分鐘至10分鐘就掃頭盔落地之後就話走啦。掃頭盔落地，而家好少見呢啲情況喎。係啊，好震撼啊！我仲要嗰陣偷偷地攞部電話攞錄音，因為為咗記低嗰下聲有幾惡。段錄音保密講，又唔好啲內容冇保密嘅，單純真係話唔好開啦。唔係要作落 meeting notes 噶嘛？呢啲阿姐話唔好開啦，又冇 program 又成咁樣係嘛？打埋落去咯，簽名咯，叫佢啊。OK 嗱，我有少少問題想問 Carol 嘅，因為做 GO 嘅話咧，我自己嘅固有印象，因為我唔算話接得好多，固有印象真係多數都係大 job。咩叫大 job？即係佢時間比較長，即係我個固有印象喺呢個，我唔知係咪真係咁樣。當時間好長嘅時候咧，我會有一個諗法就係，好似成日都見唔到個 project 完工嘅一日咁樣，因為都會轉工咁樣噶嘛。即係呢個處境，你會覺得係咪會咁樣啊？對於你嚟講？其實都係，因為我哋主要做 GI 啦，即係做地底勘探嘅時候咧，都係做比較前期嘅工作咁樣啦。即係成個地盤未開始起任何嘢嘅時候，我哋就去睇個地底係啲咩啊嘛。咁跟住後期佢就可能起地基啊，然後打樁啊、起樓啊，咁樣慢慢逐層起上去啦。所以其實咧，你講得好啱嘅，我係未必會見到佢即係成個工程完啦，可能係5年後嘅事咁樣啦。即係可能我做完呢一個地盤啦。可能佢而家係起公屋嘅咁樣，可能我5年後重遊舊地，我就見到棟樓起咗出嚟啦咁樣咯。但係呢個係需要時間嘅，但係我覺得我都係有貢獻過呢個地方，有留低過好多汗水、淚水、腳毛喺呢個地方。喺個地底度，喺地底啊！唔係喺個地底度，佢唔會轉落去㗎嘛，佢人唔使落去㗎嘛。係我人唔使落去嘅，我個人都係地面。支迫擊炮就去揾出嚟。咧翻到個壞習慣咧，即係平時放假咧，見到地下啲泥忍唔住咧，順手摸下咧，濕濕地喎咁樣啊，花崗岩。唔會啊，嗰啲嘢成嚿嘢嗰啲，唔係。嗱，我翻工同放工就好分得開，我覺得係咯，放工有我自己嘅生活嘅，咁翻工盡我嘅能力去分辨唔同嘅 soil rock sample，但係放工咧我都有我嘅私人生活，我有我想享受。因為我隔離呢個係會見到啲嗰啲收口啊，嗰啲全部會走去摸嘅。我都會。我好少㗎，我唔會摸㗎。你要影相，我影相咯。之後放大會想去影嘅，即係可能行山有時咧，見到嗰啲石咧，即係因為暴露咗出嚟嗰啲咧，咁係咯，花崗岩都會有隻花崗岩，死啊！花崗岩，我未聽到呢個。咁香港又真係偏多係花崗岩。嗱，啱啱問完 Carol 啦，咁我想問下 Sabrina 啦。
因為大家都做 archi 啦。咁但係就我所知咧，Sabrina 多數做 design 嘢啦，即係啲int 啊咁樣之類嗰啲嘅。咁做呢啲細 job 居多嘅時候咧，其實每有一日都會想做下啲大 job 啊，開下職啊咁樣嘅啲大樓咁樣。咁其實我都算係新入行啦，咁我都有做過唔同 scale 嘅 project 咯，即係 interior 啊、installation 啊，跟住即係可能係成間屋都會有，或者係譬如商場啲 facade 改動啊、interior 嗰啲都會有嘅。咁其實即係我開頭讀書嘅時候就會想，我做好多好高級嘅酒店啊或者 mall 啊咁樣啦，但係即係接觸多咗呢啲 project 之後，就會覺得其實佢嗰個限制係好多咯，即係其實嗰個 design 嗰個自由度係冇咁多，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細 job 有細 job 嘅好處，咁我都即係 interior 都其實好好玩咯，如果接觸多咗之後。因為我係冇做過細 job 咁滯，咁咧嗰啲即係 fitting 啊，成嗰啲，其實我基本上都好少接觸。我主要真係做嗰啲大 job，即係你啱啱講啲酒店啊、mall 啊、炒樓啊、商場啊，跟住但係固定晒喎啲 design。我哋就係幫佢固定嗰個人咯。係啊，唔係係業主即係 request 你嘟，你就同我塞晒佢。都可以咁講嘅，但係點樣塞咧就可以諗嘅。persuade 係啦，可以講下啦咁樣。即係有陣時業主可能諗漏咗啲嘢咁樣，咁我哋就可能俾到 option 咁樣佢揀咁樣就。咁所以係啦。你通常係會做 design 比較多，或者係 project managing 嗰 part？因為我哋做 AP 嗰邊咧，其實咪開職咯，開完個職之後，咁嗰個都其實都算係 design 嚟，我自己覺得係。咁跟住manage 都要做，咁咪夾嘢咁樣，啲 paperwork 都係一樣都要做啦。呢個係啦，即係所以我覺得啲人成日話炒樓就唔係 design，我覺得唔認同嘅，我自己覺得係，因為你開嘅職本身個 core 幾大，嗰啖肉幾大，賣到幾多肉咁樣，呢啲其實都係設計一部分。咁啊 Lena 啦，想問下問題啦。咁啊，你都算喺 Dream Girl 係資深㗎啦，俾啲情景題你啦。咁啊，你下面有條好蠢嘅靚㗎嘛？你老細話唔得啦，我一定要炒咗佢啦咁樣。咁啊，而同你講話，我今日要搞啲 AI 嘢去幫你 efficient 少少。咁你會點樣將呢嚿即係點啲 AI 套落去 BIM 嗰度用咧？我又覺得咧，即係 AI 大趨勢，點都要用㗎啦，只係用喺邊一個位置嘅啫。咁我哋人嚟㗎嘛，係要溝通嘅，咁我咪將條 link 去溝通嗰邊咯。咁嗰啲chat 圖啊、起 model 嗰啲咪交俾 AI 搞咯，即係你可以寫 program 搞嘅。其實而家已經有呢啲咁嘅做法啦，係啦。咁我都知你係做 BIM 㗎嘛，咁如果你就係嗰條 link 啦。你老細就話想懟你，咁你嗰啲唔好咁樣，唔好咁消做啦，咪自己話。即係我全力做 channel 啊。冇錯。喂，即係如果係咁嘅情況，你又會點樣應對咧？因為真係而家都有大概咁嘅 task 想叫我搞，但係我都唔係好理解點樣整喎。即係真係冇用過 AI 喎，我覺得而家都仲係好土炮人手 check 啊、人手剩啊，全部都用人手搞。係有啲重複性嘅嘢，你其實交俾 AI 就已經得㗎。即係你 check head room 咁樣咧，你打個 keyword，喂有啲乜嘢低過2米嘅，佢即刻幫你 scan 完一嘢。咁其實真係慳咗好多時間。有啲咁嘅嘢㗎。有啊。其實我都係開會時候見到人哋整咧，我先。我仲好妹仔啊！你人手做嘅。係啊。哦。喂，嗱，呢個有時有啲嘢睇唔到，之後俾人開會問嘅時候，抌頭盔咯，即刻。睇漏咗。唔好意思啊，下次再睇。下次留意。炸死。OK， 咁你哋咧會翻工嘅時候有冇用到 AI 係喺日常嘅工作入邊咧？我暫時好似好難係嘛？我就比較前線。喂 Siri 嗰嚿咩石啊？如果有 AI 咧，影低佢，即係可唔可以？其實都唔得㗎。因為風化嘅情況唔一樣，佢塊已經搞掂咗啦。係都好難有咁大嘅 database 去，即係可能一影就話我俾我知。如果係第時可以做到咁樣嘅話，咁我都可能都需要啲時間等呢個科技發展咁樣咯。係，即係你一影佢就話俾你知，哦呢個係風化咗幾多年前嘅石，咁係咩 grade 咁呢個都暫時都未做到嘅。係。咁你咧？我公司而家 AI 可能暫時都係做。即係可能 meeting notes 咁樣咯，係就抌晒俾 AI 做。因為我覺得 design 嚟講仲未係可以完全交俾 AI 咁樣嘅話，我會冇咗份工。同埋用 AI 咯。係咯，用 AI 即係可能係即係 rendering 其實都我覺得係可以嘅，但係如果係譬如
講緊係畫圖或者係 3D 圖，暫時好似係未 accurate 咯。OK，嚟到呢一刻，咁我哋咧就要探咗下新一代嘅工作態度啦。嗱，咁我問你一條問題啦，真係冇咁笑住先。都知大家係同行啦，咁如果唔做呢一個建築業嘅話咧，你會想做咩？要做咩啊？除咗 content 定係咩？係咯，除咗 YouTuber 唔做啦，唔可以。做 guitar 唔差，其實想做步兵喎，點解咧？因為真係你會諗下佢周圍睇下啲建築物啊嘛。哦，點解唔做車手咧咁？我冇車牌啊，考翻個車牌因為咯做步兵，我又可以送外賣啦，咁我又可以開住個 live 房，嗯咁我仲可以行路，唔使去 gym room 喎，嗯，有錢收喎，仲可以。 OK 幾好 OK。但係好似觀塘呢一區咧，好多斜路喎，行得好辛苦，又上又落又上。唔做呢一區啊，唯有自己個區咪得啦。仲要追數屋企附近咁樣係嘛即係你唔係話要接就接噶嘛，佢係公司派俾你，一定要可能今日要做100單，你就要接，咁你就好搶喎，同埋會投訴喎，會拍你台抌帽喎。 Carousel 問係有冇人接我間，200蚊有冇兄弟接我間咁樣？再將張單放翻出去俾人。真係做社頭其實唔差嘅呢一個。又真係啊，因為我哋細個讀書嘅時候咧，其實做好多啲 event 嘅。咁樣做 event 真係有陣時又會揾下人做啊，或者自己又會做啊咁樣。其實做 event 幾得意嘅。咁啊，如果唔做嗰個話，即係唔做建造業嘅話，可能做一係就做呢個咯，搞啲 event 咁樣，或者又賣下嘢咁樣咯咁樣。我覺得賣嘢呢個都幾得意嘅，因為我覺得譬如話讀Archi 呢件事，我哋本身個 skill set 個 library 係好豐富嘅，OK 就乜都要自己親手做啦，咁跟住 design 又會做埋啦 Photoshop 影相。係啦，咁所以賣係啦版。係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其實我哋個 skill set 係可以喺唔同嘅地方都會用到，所以我覺得係幾得意。即係你而家吸引緊啲年輕人做建築業㗎，唔係吸引啲年輕人到讀 Archi 啫，出去做其他嘢嘛，跟住又入嚟幫我做咁樣啦。又幾好啫。係呢個唔係啦，我哋唔會離開啦。呢個行業咁好，哇！我愛工程，真係工程都愛我係嘛，生我養我咁樣咁多年啊！喺完結之前咧，我哋都準備咗個小遊戲同大家玩嘅，咁都知大家係建築業嘅同行啦，一定掂㗎啦。我覺得我哋幾個政府用好強啊！依家我哋揾贏揾贏。好，預備啦！第一題，3、2、1，好 ，Elena，樓嚟，樓嚟啊！樓嚟嘅，係咩嚟㗎？搶答。啊，搶答喎！中中中樓房。中哦呀，係3、2、1，補答。匯豐， OK，1分。點解啊？因為嗰個 structure 係匯豐先會咁樣㗎。下邊有啊，嗰個 Outric 嗰個嘢，中文先㗎。搶啊！搶咗先。我唔識。深水埗國際大廈，國際大廈。但係呢邊開得快啲嘅，唔記得開得快啲嘅。怪獸大廈、唔係深水埗啊！海景樓同山景樓，錯。嗰度係兩棟嘢嚟㗎。3、2、1。Garden House。 Oh my god！ OK，又啱咗。我覺得啦，你哋要俾啲力喎。Archi 嘅朋友，你要加油！小朋友 OK， ，What is that？陳一好哲， ，Lena，係咪太子警署啊？嗰個油麻地嗰個油麻地警署啊？油麻地警署係咪？嚟呢個答案啦，3、2、1。油麻地警署。你警署冇錯。哇！我哋調轉咗啊！係咪雷生春啊？雷生春，雷生春冇錯。呢個有啲難呢個。好啦，但係你咁都認到喎。好啦。我哋公司嘅 project。係4比1。OK，轉佢輸咗。今日多謝講下唔記得嘅兩位主持人，希望大家有得着啦。都希望唔記得呢個 channel 咧越嚟越多聽眾啦，大家記得 follow 佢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傾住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見。大家中意呢條片咧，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拜拜。拜。